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都冇再 update 翻Smart Switch 嘅嘢啦。咁因為 Smart Switch 我最上嗰段片都幾年前拍啦，咁其實依家都版面有啲改變嘅，咁我都重新再拍過一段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舊機，舊機咧就先又係一樣啦，喺Play Store 或者係翻個 Apps 入邊更新翻個最新版本嘅 Smart Switch。咁新機咁到喺設定啦一樣，咁賬戶與備份撳落去，跟住然後 Smart Switch 撳落去啦。咁一樣都係新機度撳接收，跟住揀翻 Android。舊機度咁快速。咁如果喺屋企，我都係極力建議喺翻呢個用翻無線嘅，因為用無線咧就可以叉電。咁佢依家就會多比以前多一樣嘢，就係掃個二維碼啦，咁就 confirm 係連翻呢部機嘅。好，咁等一陣，咁佢大概呢個時間咧 read 翻你佢部舊機有啲咩可以轉過去新機嗰度，咁可能就要啲時間啦。好，咁依家咧就已經係撈晒入邊有啲咩可以搬啦。咁呢度全部咧，即係如果譬如你唔需要篩選，就可以撳全部啦。咁如果第二個就係揀翻你 account，即係揀啲最 basic 嘅，即係可能聯絡人啊、SMS 啊嗰啲。咁通常我都會建議你哋揀自選嘅，即係自定。咁自定咧，你就可以揀翻你有啲咩需要搬啦，你可以全選剔晒嘅。好。咁一如以往啦，咁啊睇翻因為佢舊機仲有 SD 卡，咁你就可以到時即係剔翻 SD 卡嘅嘢。咁如果你本身舊機冇 SD 卡，就唔需要理佢嘅。咁 Apps 嗰度咧嗱，因為我部舊機依部舊機咧就已經冇微信㗎啦。咁依家嘅 Smart Switch 咧，佢微信如果 under 10 G，基本上搬都冇問題嘅。咁我會建議你可以一次過剔埋個微信一齊搬。咁如果 over 10 G 嘅話，我就建議你睇翻我另外有一段影片教你點樣搬微信，嗰段影片單獨再搬翻個微信就會好啲。好，咁我就事不宜遲，就我剔翻些少 Apps 咁啊，做翻個搬資料程序啦。等等，咁我都係做翻個示範，我就唔搬咁多嘢啦。好，咁我撳傳送啦。之後基本上咧，佢因為我選擇嘅嘢比較少，咁我純粹做個流程俾大家睇啦。咁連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講話有啲咩搬咗，有啲咩搬唔到。咁如果資料比較多嘅話咧，咁撈呢個程序會耐少少嘅。咁另外頭先對上都有講話有插線啦。咁如果插線搬咧，時間會快啲嘅。不過如果資料比較多或者舊機電池比較容易消耗完嘅話，我都係建議揀翻無線，因為無線就可以叉住電咁樣去做呢個動作，咁可以喺屋企食住飯放低或者瞓覺前做呢個動作，兩部機俾晒電，跟住慢慢 loading 就 OK 啦。咁希望你哋搬資料愉快，拜拜。好，今次咧就搬微信。咁首先新機裝咗微信啦，先喺舊新機度落煙翻先。咁密碼如果你唔記得咗，可以先喺舊機 reset 咗一次先。舊機 reset 咧就係呢度設定賬戶密碼呢度先 reset 咗先。咁我本身記得就唔使啦。咁佢要驗證身份，咁我開始驗證啦。咁可以選擇，如果你記得密碼咧，就可以選擇掃 QR code 或者短信。如果你唔記得密碼咧，就可以選擇揀呢個掃 QR code。不過大前提舊機要喺度先。咁咧舊機上邊三點啦，掃描。咁允許。好啦，你已經授權，呢度先好一好先。如果你想搬翻舊機 WhatsApp 落去新機嗰度咧，咁你度先唔好撳登入。咁去翻舊機啦，我啦，設定，跟住然後聊天記錄遷移與備份。咁但係前提一定要連翻同一個 WiFi。如果唔記冇 WiFi 咧都唔緊要嘅，你可以喺新機啦，
跟住然後咧開熱點，開咗熱點之後咧，舊機咧要連翻嗰個熱點。好啦，連咗之後就撳聊天記錄與遷移啦，撳呢度，撳存選，出咗二維碼，跟住新機先好撳登入。登入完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喺右上角呢個加號嗰度咧掃翻舊機個二維碼。視乎翻你本身微信資料多定少啦。咁按道理，如果你係新機開 hotspot 連舊機搬咧，個速度都 OK，唔算話太耐。咁你搬完之後咧，就會 show 翻晒你舊機本身微信嘅記錄喺翻新機嗰度㗎啦。好啦，依家就差唔多搬完啦。咁搬完咧，佢舊機就會顯示請在另一個裝置上邊導入聊天嘅記錄啦。咁你喺新機嗰度咧，就等佢個 percentage 到100就可以㗎啦。咁如果資料比較多咧，等候嘅時間比較長嘅，咁就耐心等候啦。好啦，咁你已經會議完成啦，咁就撳完成。咁之前嗰啲嘢咧就會喺翻晒喺度㗎啦。